廚具家電開倉大激減，全場低至2折起，39蚊一塊碳化竹砧板，頭牌不鏽鋼鉸剪15蚊一把，牛頭牌水果刀開倉價19蚊，倉價35蚊日式陶瓷刀，單柄易潔鑊開倉價99蚊。呢個真係好，呢個你又買咗個？我原價嗰時買，我又原價買嘅。有啲人想太好啊，因為真係買會咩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青青，多謝收睇我80後師奶生活嘅頻道。你睇下我今日嘅背景，估下我而家喺邊度？係啊，我而家唔喺深圳啊，我而家咧就喺九龍城啊。因為咧我就收到 Easy Living 簡簡單單嘅邀請，佢話俾我知咧，今日咧就係廚具家電開倉大激減啊，全場咧低至2折啊！我呢啲精打細算又慳家嘅師奶，點會錯過執平嘢嘅機會呢？依家都已經係下晝嘅3、4點啦，我都驚我哋啲平嘢俾人執晒啊！宋皇臺 B3 出口喺呢度啦，咁直接咧就過馬路，就見到中國銀行。中國銀行咧直行，哇！就已經見到門口已經爆晒人啦！今日咧係開倉嘅第1日嚟嘅。佢開倉日期咧就係3月19號至到3月30號啦。咁時間咧就10點至到7點半嘅。大家睇下，哇！咁快買晒啦！係啊，平啊嘛，99。唔知大家留意翻啦，每日咧就限日限購嘅，有啲特價產品咧，每人咧淨係可以買1件嘅啫。睇啱咗，99蚊一個氣炸鍋咧已經賣晒啦，原來一朝早咧已經俾人買晒啦。咁我再睇下有咩平嘢先。呢個開倉15蚊一把嘅鉸剪，呢個係不鏽鋼多用途剪刀嚟嘅喎，唔使驚，仲有好多把，所以遲咗嚟都唔怕俾人買晒嘅。刀35蚊一把咋？呢個係咪陶瓷刀嚟㗎？係啊，陶瓷刀嚟㗎。一啲批水果啊、切生果嗰啲咪好咯，唔會氧化色㗎嘛。15蚊。呢個瓜刨，陶瓷瓜刨。呢一款呢就18.4 cm 嘅直膠食物夾，一個呢就係19蚊。3.5寸水果刀啊，都係19蚊啫喎。呢一款呢就55蚊，包括有6寸同埋3寸嘅陶瓷刀。呢一款呢 Eurocook 嘅長方形碳化竹小砧板，價錢呢就39蚊一塊。39蚊啫。高密度抗菌木纖維砧板，開倉價呢就119。我見呢都好多人喺度搶購呢個砧板啊，都係佢哋嘅熱賣款之一。直膠中式鑊鏟呢49蚊，我之前呢都有買過，都幾好用嘅。可惜呢個顏色呢我就麻麻地。雪平鍋都係呢度嘅熱賣款之一嚟㗎，我就要留意翻啦，就限量30件嘅，價錢就真係幾吸引㗎，69蚊咋。係咪加埋呢個蓋㗎？唔係啊，個蓋係20蚊啫。哦，呢個69，呢個就要加20蚊換購。價錢都係咁。18 cm 嘅，呢個韓國㗎，係 Eurocook 嘅 Eurocook 呢個牌子。呢一款意美廚嘅易潔鑊咧都好推介俾大家，大利製造，限20件嘅咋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！開倉價169。呢個牛頭牌。係啊，不鏽鋼嘅。係啊，316鋼水嚟㗎呢個。哦，316嘅。係啊，5層鑊嚟嘅。5層鑊。呢個煲湯係嘛？係啊，煲湯啊，燜嘢都得嘅。哦，呢個299。係啊，想優惠。傑鑊咧？佢易潔得嚟咧，有一層不鏽鋼晾起咗嘅，咁你煎嘢咧冇咁黐底，同埋可以用嗰啲不鏽鋼鏟咯。哦，不鏽鋼。呢個普樂士嘅氣炸鍋，390、339，原價係699，哇，平咗一半咯，半價。氣炸鍋269蚊，普樂士電頭爐。咩煲都可以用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瓦煲都擺得㗎依家，可以擺瓦煲都可以。咁呢個就靚少少。呢個電磁爐。我都係200，呢個269電圖，呢個咧就299。呢一款呢，我就覺得佢係多功能嘅微理電飯煲咯，可以煮飯、煮麵、煲粥，個人仲可以打邊爐添啊！
係不鏽鋼嘅內膽嚟嘅，價錢呢一啲都唔貴啊，159咋，好過買淘寶啦。都係300蚊啫，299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339蚊嘅，就係4.8升嘅電熱水壺。普樂士牌子嘅電飯煲呢都好多款啊，呢一款呢就最基本嘅，功能上呢就非常之簡單，撳個掣呢就可以煮熟一餐飯啊，用法呢一啲都唔複雜啊。係啊，呢個 IH 719蚊。咁呢一邊呢，全部都係意美廚牌子嘅易潔鑊，有分韓國製啦，同埋意大利製嘅。咁我手上拎住呢一款呢，就24cm 意大利製嘅，149蚊，顏色呢就係寶石藍。意大利製造嘅，個129蚊呢，就20cm 嘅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棗紅色啦，呢個喎，輕身啲，又可以電磁爐，可以明火，超正，又平經濟實惠。300蚊啫喎，係啊300蚊有找。冇錯，咁同呢個韓國有咩分別？韓國好似重啲喎。韓國係深啲，佢另外一條拉啦，兩個。呢個都係32，咁你話如果你炒菜嘅，咁佢中意好炒啲。呢個耐磨啲。係啦，咩？呢個大理石，都係大理石紋路。冇錯。咁呢一個就唔係咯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呢個意潔，呢個意潔嘅紋路。仲有個蓋32cm 嘅蓋。Eurocook 韓國製嘅易潔鑊呢，價錢仲相對平啲嘅，想經濟啲都可以選擇呢個牌子，就99蚊啦，24cm。呢個用嚟做玉子燒嘅，專門係熱鑊嚟㗎係嘛？係啊，易潔嚟㗎，呢個係岩石面，所以硬淨啲嘅。煎嘢唔黐底料啦。岩石物係啊，料。同埋你炆嘢嘅時候啊，啲水啊，跟翻嗰啲柱體咧落翻個煲度，咁你又唔易抽乾你啲水啦，又唔會話噴出嚟啦，係超方便。好，最好佢可以成個又可以擺落焗爐都得。哦，焗爐都可以嘅。係啦，煎啊、炒啊、炆啊，乜都可以嘅啦，一個鑊略搞掂晒啦。係啦，269蚊。係啊，好抵買。呢個我見到幾多人買喎。係啊。餐具嘅款式呢唔算話好多，但係每一款呢都好大方得體嘅，加上依家開倉價呢，價錢仲好實惠添啊！大羹呢就11蚊，細嘅呢就係3蚊，呢個都係11蚊。哇！呢個咁大都係11蚊，6蚊個。豉油碟4蚊，11蚊。我有贈自備贈品，當中包括有買面300蚊，即送意美廚直膠可折疊式吸水冷一件。買完易潔鑊，梗係要買翻一個直膠鑊鏟啦！依家開倉唔買，等幾時喎？價錢真係平好多㗎。咁我自己呢，就揀咗呢一款直膠嘅鑊鏟，價錢呢就係49蚊。呢個食物夾呢，係我好常用嘅煮飯，尤其是整意粉啦、煎牛扒啦，我都經常用到佢嘅，非常之襟用啊！買一隻呢，可以起碼用到1-2年啊！骨剪，牛頭排。40。呢一把咧就細把啲啦，牛頭牌嘅鉸剪23蚊，10蚊，70蚊一把，鉸剪18蚊，因為牛頭牌。菜刀啊99，好重。我平時咧都係用呢啲菜刀嚟煮飯咯。呢隻刀咧我就唔係好識，呢個咧都係99啦。呢啲長日式嘅長刀，我就唔係好識用嘅。我通常都係用菜刀。最抵呢個99，3件套，仲有個喱包埋啦。呢個煲咧中間有個喱咧可以隔沙，中意飲魚湯又怕魚骨嘅人咧可以買呢個煲嚟試下煲魚湯，幾好型嘅呢個。好大個5升嘅不鏽鋼8聲水煲，都係158蚊咋，5公升嘅。
煲湯啊嗰啲人買呢啲咪炆嘢咯，乜嘢？仲要蒸晒啲水分唔會流失咯。即係留翻入去。佢其實喺呢個窿就散出嚟啦，係啦就係呢個窿，即係呢個窿。係啊，只有佢密封啲、密籠啲。一套3件，339蚊。可以咁嘅。咁樣當佢。我剩翻仲有一個，呢個仲有，係我有唔同顏色。開倉價。一件2套咁樣，179蚊。不鏽鋼真空保溫套裝1件2套，全部都係1件2套嘅，咁樣一套過啦。咁樣開倉牌子。指定金額，即可獲贈指定贈品。焗爐啦，559蚊。呢個微波爐499。呢啲哇，呢個用嚟煲湯。呢個咧就係紫砂壺養生鍋，239。呢係19蚊，原價37，依家19。牛頭牌嘅喎，有細嘅、大中細。買5層嗰啲咯，認住呢個。哦，呢度就係5層嘅啦。SVS 316呢啲係最靚嗰啲級別嗰啲咯。咁呢度冇啊？呢度都都有啦，係啦，認住呢個 logo 即係呢啲就5層啦。係啦。5層就係傳熱快、保溫好。係啦 ，keep 住啲肉汁啊，啲唔好咁快散晒啲水分嗰啲都好嘅。呢個保留啲水分。呢個590。係屋企蒸嘢咧啊，蒸雞嗰啲嘅話，你啲味都唔好咁快散晒啲水啊，咁樣去保持個食物個原汁原味咯，嗰啲食。因為呢度密封性好。係啲薑葱炒蟹啊，炒咩嗰啲做呢啲好效果好啲咯。都係5層喎。係啊，呢啲係我啲邊爐煲咯，鴛鴦煲。啊係喎，打邊爐嘅喎，哇好大喎呢個。唔會咧，兩邊咧，一邊清湯一邊鴛鴦咧。同埋一定唔會漏過嚟啊。係啊，因為平時嗰啲咁樣咧，佢係黐埋呢個位度噶嘛。係啊，佢呢個係2個鑊分開噶嘛，佢係啊，一定會怕辣嘅人就唔使驚。係啦。哦，原來呢個咁好啊！都唔食得嘅，咁啊，梗係買呢啲啦，係嘛？清湯都哦，呢個 OK 喎，299。係啊，呢個超抵買嘅294咧，呢個真係好。呢個你又買咗個？有啲人想炸嗰陣時買，我又原價買。有啲人想炸太好啊，因為真係迷會。你知個雞蛋啊？呢個平，有冇平好多啊？呢個？呢個199咯。呢個但係呢個多，但係呢個同呢個唔係平咗100蚊。你嗰陣時299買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真係好用。不呢個都好用啊，但係呢個都平100。係哇，講到好似好好咁喎。我同埋佢都話啱啱買咗呢個。我覺得呢個幾好啊，其實。都奶好都係真係。今日嘅開倉分享呢就差唔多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大家記得啦，開倉嘅日子呢就至到今個月嘅30號嘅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